弟兄姊妹你好，有牧者與你。今日咧想同你分享一個字，就係忍。忍呢個字，忍忍係一啲都唔容易嘅。尤其是你一個好性急嘅人，我就係一個例子啊，一個非常難去學忍。因為聖經好多時候教導我哋要去學忍耐，咁我哋都會明白忍呢個字嘅，因為我哋都會諗起百忍成金，又或者我哋有時候會諗忍無可忍，甚至乎我諗起忍呢個字咧，話上邊好似一個刀刃咁樣，跟住個心，哇！真係諗起咧呢個字咧，我覺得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啊！唉，忍一啲都唔容易。不過聖經就教我哋需要去忍耐。我想同你分享咧，彼得前書2章19同20節，佢提到忍耐，佢點講咧？話佢咁樣講嘅大致就話。如果我哋因為喺神面前，因為良心嘅緣故而能夠忍受冤屈嘅苦楚咧，咁係有福嘅。跟住去到20節，佢就講，佢話：如果我哋因為行善而去受苦，能忍耐喺神面前咧，這是有福嘅。即係話，當到我哋忍耐，係因為神嘅原因，咁咧就係好啦，就係有福嘅。當然你會睇得到嘅就唔係話我哋覺得忍，咁我哋有福。如果我哋仔細睇經文咧，佢會講到你個忍耐或者你忍受係咪因為神嘅緣故？當然喺後邊佢講，哇！你因為行善，其實即係話你做好嘅嘢。當然佢講緊嘅即係神要我哋做嘅嘢啦。當你能夠忍耐受苦，你忍耐，神睇得到嘅，神會話俾你聽，我喜悅嘅，咁當然係有福。我諗我哋都唔會難明嘅。你諗下，如果神中意嘅、神喜悅嘅、神高興嘅，咁樣你一定係有福啦，係咪？不過我想講下點解我哋唔能夠忍耐咧？我諗我哋好值得去諗下。我諗我哋唔能夠忍耐，其實即係話我哋唔等得啊！因為忍耐即係話喺度等咧。哇！你諗下等係一件咩事情？你梗係嗰啲令到你唔想去忍嘅嘢，即係譬如受苦或者冤屈等等嘅嘢。當然我哋就好自然會有情緒，我哋就會好唔順啊！無論我哋嘅情緒或者我哋嘅理性都通過唔到，所以我哋好難去順服嘅。我哋唔會順嘅，所以點會順服咧？我哋如果唔順服，我哋就好難去平靜，所以好自然嘅。其實即係話，我哋一定唔會有喜樂，我哋唔會有喜樂嘅，我哋唔會開心，係咪？你冇理由，哇好唔順，哇好唔高興嘅時候，你唔可能同時喜樂，你唔喜樂，其實換言之，其實點解會咁？就因為你冇盼望，你冇諗到。有可能有一個好嘅結果，所以你唔開心，你覺得解決唔到，唔公平，唔公義，你受委屈，或者你見到好苦，諸如此類咁樣，你唔相信有可能，但係你記住喺神嘅裏邊，凡事都可能嘅，在他沒有難成嘅事，就係呢個就係盼望。我哋會唔會仍有盼望咧？點解我哋冇盼望？其實可能真係我哋冇經歷，以致我哋好難去相信。哇！有可能呢個就係同我哋嘅信心有關。我哋就經歷，即係話俾我哋聽，好似哎呀好難。我哋就睇到好冤屈、好苦、好唔掂，諸如此類咁樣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信心。點解我哋好難去信咧？我諗。呢個同我哋經歷有關，尤其是我哋冇好好去經歷神嘅愛，我哋冇能夠好好嘅明白，原來神真係好愛我哋。我哋會知嘅，我哋會知道神愛我哋，甚至乎我哋識背嘅，我們愛，因為神先愛我們。我哋又會諗起耶穌愛我哋，耶穌為我哋死。不過，我哋有幾真實，有幾經歷，
而呢個愛係從我哋嘅裏邊，我哋生命去彰顯出嚟、流露出嚟，係有神嘅性情。就正如聖經好多時候會講，即係話我哋雖然冇見過耶穌，但係我係愛佢，係講緊生命呢一種嘅彰顯，呢一種嘅神嘅性情，我哋神嘅關係。其實神好想我哋透過呢個忍耐，呢個功課係無論冤屈啊、受苦等等，讓我哋睇見我哋同佢有關係，我哋有生命。就正如第一章所講嘅呢一個經過試驗嘅，哇！之後咧，你就知道你嘅信心、你嘅生命係真實嘅，你就發現係好寶貴嘅。我哋發現我哋同神有關係，又或者好似彼得前書2章9節，即係之前嘅，我諗我哋都熟嘅，就係我哋係被揀選嘅族類，係君尊嘅祭司，係聖潔嘅國度，係屬神嘅子民。你點樣知道啊？你點樣知道你係被揀選族類？你點樣知道你係君尊嘅祭司？你點知你係聖潔嘅國度？你點知你係屬神嘅子民啊？就係透過頭先我所講嘅呢個忍耐，面對緊事情呢個經歷，然後你一路嘅去認識到，原來佢有咁嘅身份，我先更加能夠明白去講。後邊嗰句喺2章9節嚟講咩啊？我哋去宣揚那召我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，即係話我哋曾經係喺黑暗嘅裏邊，我哋曾經咧喺墮落嘅裏邊，曾經喺罪嘅裏邊，以至而家我哋去到一個奇妙光明者，佢嘅呢個地方係難以形容呢種生命。呢個係神想我哋，神想知道我哋同佢有關係，神想知道我哋有佢性情，有佢生命，我哋有佢嗰種嘅愛，我哋同佢有關係，以致我哋有呢個可能。希望咧，我哋能夠去好嘅去思想下，神想我忍耐，係咪讓我哋能夠明白，我哋能夠去順服，以致我哋能夠發現原來我哋有喜樂嘅，有生命嘅承載嘅，以致我哋先會有平安嘅，因為我哋有盼望嘅，我哋有盼望係因為我哋相信神係會眷顧我哋嘅，去睇住我哋嘅，我哋將所有交託俾佢嘅，因為我哋喺我哋生命嘅裏邊，我哋認知神愛我哋，所以我哋好需要去多去思想我同神嘅關係，思想神就是愛。所以咧，喺過往我都鼓勵弟兄姊妹咧，即係點解要去參加呢個嘅受難節啦 Good Friday。個原因就係一個好嘅機會，讓我哋好好嘅去默想啊，去靜思啊，關於神嘅愛。當然唔一定要係受難節嘅，其實平時都可以。呢個就係我哋需要去思想。神就是愛，咩意思咧？呢個應許嚟，神就係愛。咁我信咗耶穌啦，我係屬於神啦，我係重生啦。咁我哋係咩？我哋都係愛，愛都係因為神嘅愛，所以我能夠愛，所以我哋能夠會有信心，相信神會眷顧我哋，睇住我哋，我哋會有盼望，所以我哋有平安，所以我哋會喜樂，所以我哋知道神會解決，所以我哋能夠順服，我哋有跟隨，以致我哋能夠忍耐，以致我哋睇得見，我哋會經歷，我哋喺神面前俯伏落嚟等候佢，我睇見神嘅工作，呢個就會經歷神對自己，神嘅大能。希望我哋好好嘅思想啊，以致咧喺我哋即係呢個嘅屬靈嘅生命嘅裏邊，我哋越嚟越紮實，我哋能夠去學到忍耐等候。希望喺我哋生活裏邊，喺唔同嘅事裏邊，我哋可以嘗試下去經歷，以致到喺大事裏邊，我哋能夠更加嘅倚靠神，經歷神。讓我哋一同嘅學習，願神賜福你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